呢個就係唯識上同唯識性嘅關係啦。學佛咧要懂得咁樣去諗嘢，有少少玄妙，但係其實咧係好合輯。唯性教母呢個性教咧就係聖賢良，即係釋迦牟尼嘅教訓，佛經嘅教訓。呢度咧佢用咗三樣嘢，第一樣嘢賢良，違反賢良係咪？明明係見到啲嘢嘅，明明山河大地，明明有人喺我哋前邊，你唔能夠話佢冇晒空晒，係咪？呢個賢良。比良係嘛？你冇咗個心王，就冇晒嘅心理活動。你唯識上同唯識性係一體嘅兩面，非即非離嘅，呢個叫聖賢良，呢個叫三良。現實嘅觀察叫賢良，推理叫比良。從經教釋迦牟尼嘅遺教嗰啲菩薩嘅嗰啲論點所講嘅嘢叫做聖賢良。呢三樣嘢係我哋認識真理嘅標準。呢真理第一，聖人點樣教我哋？我哋自己睇到啲咩嘢，觀察到啲咩嘢，我哋憑推理，我哋推論到啲咩出嚟？三種方法就係我哋認識真理嘅依據。聖相一義不應説故。究竟嗰個性、個空性同埋嗰個宇宙嘅現象係一定係一起啊，一係分離咧？講唔清楚嘅，係嘛？我哋唔能夠切而去劃分佢。尤其色體為有八種，個色嘅內容就有八種啦。呢八種咧就係眼耳鼻舌身意門羅阿賴耶，前面講咗啦。了別異同，故名唯識。了解辨別呢八樣嘢都係能夠了解辨別唔同嘅嘢嘅，所以都係唯識。有唯識呢個字咧，包含好廣，非是體多不名唯識。唔係話有八樣嘢就唔叫唯識，唯呢八個識都得，係咪？唯有呢八個識就叫做唯識。唯正義故，用別體同，扶邪中故。如果唔叫唯識咧，就違反正理，係咪？如果你籠籠統統撈埋一齊咧，唔講清楚咧，就變咗外道。今更略言，前所說言，色性色相皆不離心所，皆不離心。凡無論嗰個唯識嘅一切唯識現象嘅本質、空性或者唯識所現嘅現象，都唔離開呢八個識。心所心王以色為主，一切嘅心所同心王八個識嘅心所同埋八個識嘅心王，同埋佢所附屬51個心所咧，都係圍繞個八個識活動嘅。冇咗呢八個識，啲心王都起唔到現行。歸心泯相，總言唯識。所以一切宇宙現象同埋一切萬事萬物，不論係心王心識所呈現嘅現象，收埋一齊就八個識。再嚴格嚟講，就係一個根本識阿賴耶識係最為重要。咁呢個就叫做唯識啦。所以唯識兩個字説明一切宇宙萬有都唔離開我哋嘅心識。心識唔係諗嗰個心識，而係八個識好科學嘅，各有個功能，各有個嘅作用。咁呢啲功能作用咧，詳細講咧，後邊可以講好多個月，可以講好多年都得，就係講個30種。後邊嗰30種裏頌文嗰陣時咧，就越講越詳細，越講越清楚。咁咧下邊嗰段咧就係下一次可以詳細講嘅咧，就叫做云何唯識教啦。咩叫唯識教啊？即係唯識嘅教訓唯識嘅教材咁既然呢個唯識係佛講嘅，喺《解深密經》講，喺個《華嚴經》講，應知法界性，一切唯心造就出自《華嚴經》。所以咧一切唯心呢個觀點唔係唯識中講，係《華嚴經》講。不過冇人睇得明《華嚴經》呢啲講法。解深密經裏邊咧講得更加清楚、更加詳細。咁所以呢個就係唯識呢種咁嘅道理咧，係有聖人嘅經教做依據，叫做唯識教。咁呢唯識教咧，我就影咗個表俾大家。呢度講咧，韓清淨老人講嘅就唔係咁多，我哋就多好多。佢有啲經咧係失傳咗嘅，你睇到我呢份
北京陳兆健教授咧就問我個問題啦，清華大學佢就話咧好多人中意分宗派咁我就同佢講起我哋台灣慈濟功德會咧又叫做慈濟宗。咁啊講起以前羅時憲宗師咧就去重慶縉雲山拜會太虛大師嗰陣時咧，因為日本仔咧就侵入中國，咁好多優秀嘅學生就跑晒重慶讀書，跟住叫西南聯大，係嘛？李政道啊、楊振寧嗰啲全部都係去咗嗰度。咁好啦，咁羅生咧又喺嗰度讀書，咁咧就去縉雲山就拜見佢師傅，佢係有出廣州中山大學咧嗰陣時咧，太虛大師演講嘅時咧，之後歸依咗太虛大師。咁啊拜會太虛大師咧就同佢傾討論佛法。咁啊討論到太虛大師話咧，大乘八宗之中咧，禪淨律密啊呢四種禪宗、淨土宗、律宗、密宗咧，都唔應該獨立成宗。點解咧？因為佢都係修行方法，修行方法咧就人人都係修，冇話唔需要分宗派。宗派好似話我係淨土宗先可以念佛，喂，我唔係淨土宗都可以念佛噶嘛，係咪先？我係念佛就叫淨土宗啫。好似話我唔係律宗就唔使守戒律，咁啊仲亂晒我，得了嘅，係咪？所以呢個四樣嘢唔需要分宗派，真係分宗派應該同教理、研究經教理論去分宗派。咁所以天台宗同三論宗咧係屬於中觀系統，龍樹菩薩嘅中觀，華嚴經同埋唯識嘅經典咧係屬於大乘嘅有宗，咁所以咧嚴格嚟講，佛經裏邊咧大乘佛教係得兩宗，空宗同有宗，空有兩輪啦。咩叫兩輪咧？就好似車嘅兩個轆咁，少咁嘅轆咧個車都行唔到，咁所以個車之兩輪。又好似隻雀嘅兩隻翼咁，少咁一隻翼嘅雀仔都飛唔起，所以大乘空有咧唔可以偏一邊，要空有都學，空有都兼容，咁先叫學大乘。好啦，咁既然係咁咧，所以傳統嘅講法話我哋唯識宗淨係講有咧，嗰啲經典咧係唔啱嘅喎。咁所以我認為呢個我嘅睇法，上根人咧可以學空論嘅一經六論，有論嘅二經20論。同埋實踐瑜伽菩薩戒，下根嘅人咧就好地修十善法，建設人間淨土，將嚟求生兜率來源，咁就得啦。你話我唔想，我學唔到咁多經教啦，咁你好地做人，好地守十善法，新十善法，好地求生彌勒淨土。但你係上根人咧，就聽到你經空論有一經六論，咁睇睇後面啦。我講嘅一經六論係咩？咁咧就真正三根普披利頓全修嘅頓就係金字邊啦，佢打出嚟咧就變咗樣頓就金色嘅金字邊，利頓全修三根普披，人哋話阿彌陀佛係三根普披利頓全修啊，我就話唔係啦，因為上根人咧未必會念阿彌陀佛，佢哋中意研究道理嘅，你唔係中意聽經嘅。即係你阿彌陀佛滿足唔到佢，利根嘅人同頓根嘅人咧學呢個持宗咧就最好，因為持宗有好多經論，你好追求知識嘅人係可以滿足你，話你學極都學唔完，令到你慚愧，令到你自己覺得佛法真係浩如煙海喺佛菩薩面前咧，我係好卑微嘅啫，我係唔算得咩嘅，呢樣嘢上根人要折服，所以梁啟超啲國學大師都要學唯識。佢到南京咧，要去歐陽竟無大師遞門生帖，歐陽竟無大師咧就冇收佢，話你學問學太好啦，我唔敢收你做徒弟，我哋交個朋友，我為你講唯識，特別為你開放咁嘅樣，咁即係當代嘅國學大師張太炎、梁啟超啲人，全部就係學唯識。著名嘅哲學家梁漱溟，毛澤東都好敬佩嘅梁漱溟，北大嘅教授都學唯識。咁你即係話好高級嘅知識分子，聽到唯識都要服，係嘛？好普通嘅老百姓，乜文字唔識嘅，你可以修阿彌陀佛嘅修彌勒嘅淨土，係嘛？行十善法就可以。好啦，咁大乘空論咧，一經六論，睇睇大般若經。大般若經係600卷，包括16會，喺唔同嘅地方佛喺6處唔同嘅地方説法，16會。咁咧包括咩啊？南斷金剛、般若波羅蜜多經、般若波羅蜜多心經等等等等，
唐玄奘大師翻譯嘅，所以咧一部經有600卷咁多，呢、這個就係我哋空嘅經典。咁有6部論喎，順中論無著菩薩解釋龍樹嘅中論，金剛般若經論彌勒菩薩做偈頌彌勒，無著菩薩做論嘅，講金剛經嘅。辯中邊論講乜嘢叫中道，非空非有，咩叫邊見，執埋空執埋有就邊見啊？呢、這個又係彌勒菩薩講嘅。大乘中觀釋論安慧菩薩嘅，係講中觀嘅。陳那菩薩嘅佛母般若波羅蜜多圓集要義經係講般若經。現觀莊嚴論就係彌勒菩薩嘅，係解釋大品般若、小品般若嘅，全部係講般若經。所以人哋以為學唯識嘅人唔講般若錯嘅，所以你淨係講唯識咧都唔能夠全面概括我哋叫做詞事中，詞中有啲係嘛？唯識中太窄。另外有論2部經20部論，華嚴經、解深密經。6經之中有部叫楞伽經嘅，但係楞伽經咧究竟佢屬唔屬於我哋呢個系統都有問題，因為佢講如來藏嘅，有啲曖昧呢部經嘅內容，所以咧唔好隨便列入去，費事咧你哋學嗰陣時咧跟錯嘢。咁另外咧就有咧後邊。佢個頁數有少少問題。20部論，第一部瑜伽師地論彌勒菩薩做嘅，大乘莊嚴經論彌勒菩薩做嘅，無著菩薩嘅顯揚聖教論就係瑜伽師地論嘅濃縮本，攝大乘論就解釋大乘阿毗達摩經攝大乘品嘅，呢啲全部都係玄奘大師翻譯嘅。六門教授集定論係無著菩薩嘅，係唐義淨法師翻譯嘅。就係講修禪定止觀嘅。大乘阿毗達摩集論咧，就唐玄奘大師呢個等於本佛學詞典。世親菩薩做嘅咧就大乘五蘊論講五蘊嘅，大乘百法明門論就講百法嘅，唯識百法嘅。大乘成業論就講業力嘅生死輪迴嘅。十地經論就講菩薩修行十地嘅。唯識20論就破外道嘅。唯識30頌就係呢一部啦，而家我哋講呢部。後來咧數十大家嘅注解咧，玄奘法師咧就混合譯成唯識論，呢部書就好大影響力。所以唯識中就係因為成唯識論呢部書太有名啦，所以後人咧就叫我哋做唯識宗咁解啫。安慧菩薩亦都係咧世親菩薩嘅弟子啦，就大乘講五蘊論，詳細解釋五蘊嘅。大乘阿毗達摩集論就解釋無著菩薩嘅，有本佛學好大嘅佛學詞典嚟，好似阿難尊者咧就仲要講因明正理論講邏輯，觀所緣論咧就講點樣破嗰個所緣啊，唔好執着一切法實有。咁呢個就16部書嚟嘅，你睇到跟住第17唐義淨嘅掌中論，義淨翻譯嘅陳那菩薩嘅掌中論。咁掌中論好緊要嘅，就係講咧一繩嘅譬如一條繩，你飲醉咗酒以為條繩係蛇，咁講三乘係嘛？你以為條繩係蛇，呢個係遍計所執，係錯誤嘅執着。繩本身係眾緣和合嘅，呢個係依他起繩。拆開一條線，繩不存在，呢個就空性緣成實性。短短嗰篇文章用一條繩嚟做譬如咧，講晒三乘呢個好精彩。集量論呢個就係邏輯，近代法尊法師太虛大師嘅弟子翻譯。雙羯羅主陳那嘅弟子有部因明入正理論，呢部書好重要。後來窺基大師注解成為因明大疏，係學唯識人喺中國一定要學就係邏輯學。另外咧，陳那另外有弟子叫做法清，佢咧有部釋量論又係好犀利。呢部釋量論咧歐洲好權威，維也納大學嗰啲就係專門研究呢部釋量論，係嘛？所以咧呢啲印度嘅佛學咧，哇！傳到歐洲咧，即係歐洲人直情崇拜到五體投地，係我哋中國人識寶，唔知道好嘢。咁呢度下邊係十善法啦。如果你係普通頓根嘅人咧，普通根器嘅人咧就學十善法。十善法咧就仲闊過五戒，就不貪求不止而無厭足。貪人係都有貪心，你叫人完全貪冇可能，但係唔好冇厭足。
冇厭足咧，貪到冇厭足就會累死你。卒之不憎恨，憤恨憎怒，懷怨不捨。有時咧，人哋激嬲你有少少脾氣都難免，但係最緊要唔好懷恨在心，過咗就算，明唔明啊？嗰個有修養同冇修養就係記唔記恨。不執迷不悟，喪失理智。有時做人咧有少少睇唔通、睇唔開唔出奇，但係唔好死埋一邊嘅，執迷不悟啊，愚痴盲目，不蓄意傷害動物身體。呢、這個唔止不殺生，不蓄意傷害。喂，你無意中我都講，你行路踩死你蟻唔係你想噶嘛？你明唔明啊？係嘛？咁所以你無意中冇辦法，但係呢啲傷害都唔好，你唔一定要殺生。譬如你虐待隻狗，喂，你話我冇整死佢啊，冇整死佢就可以虐待嘅咯。如果虐畜俾人拉嘅喎，你明唔明啊？所以虐待都唔得，傷害都唔得。動物一切動物，不為己利行欺詐盜竊，詐竊啊，淨係偷盜都唔夠，詐竊而家偷有好多種可能喎，呃人仲係偷得仲嚴重喎，明唔明啊？欺騙人哋欺詐案10億8億嘅喎，你明唔明啊？偷就有限嘅，你明唔明啊？打個荷包有幾多錢啫？排入屋偷少少首飾有幾多錢啫？欺騙最嚴重，可以呃人哋成副身家，令到人傾家蕩產，所以詐竊好嚴重。不縱欲暴虐騙取感情，係嘛？即係不邪淫，邪淫兩個字解釋唔清楚。縱欲放縱自己嘅慾望情慾，最緊要唔好騙取感情。而家啲青年男女好中意就話我同你結婚，我同你結婚，跟住又唔結婚，係嘛？咁令到個異性同佢同居咗好多年啦，跟住就走咗去，話我哋分手啦，我哋都係唔啱嘅。咁令到人哋啲青春啊，令到啲感情受到欺騙，係嘛？咁佢係1對1，佢並冇話同時好多異性喎。咁但係1對1佢呃人喎，你明唔明啊？所以欺騙感情仲嚴重，傷害人嘅感情仲嚴重。我哋要記住，呢個就係佛法嘅現代化，我呢個新實踐法。仲有一條咧，就係5戒裏面有不飲酒戒，係實踐法，你冇不飲酒戒嘅，好多人唔明點解。咁咧，你睇睇聖嚴法師嘅菩薩戒綱要，你就明啦。因為古代嘅實踐法係菩薩戒，係最初級嘅菩薩戒。最初嘅菩薩戒俾咩咧？係啲國王長者遵守。咁佢哋啲國王長者咧，佢有時啲國家嘅活動應酬嗰時能夠唔飲酒，有啲飲酒嘅一啲場合，所以呢個實踐法裏邊咧就冇咗呢個不飲酒戒。5戒裏面反而有。5戒一般人守嘅，實踐法係嗰啲國王大臣嗰啲高級嘅人守嘅。咁但係我咧就拉翻佢翻嚟，但係我就唔叫不飲酒啦，加翻佢入實踐法裏邊，我就叫做不濫用，因為飲酒係小事，但係只要你適量咧，甚至對身體有益，係嘛？譬如紅酒嗰啲嘅咧，對身體有益。但係咧，而家最緊要就係食藥食嗰啲咩嗰啲叫做咩藥品麻醉性藥品、毒藥軟性毒品而家香港啲中學生都食，而家啲黑社會滲透入中學，最嚴重咁咪嚴重過飲酒係嘛？殘害嗰啲人係嘛？而家嗰啲唔係食鴉片好簡單，咩搖頭丸無色無臭嘅，就令你失去知覺嗰啲仲慘，仲嚴重。深圳好多地方好流行呢啲嘢，嗰啲搞到而家好多人咧。即係由啲女仔同啲陌生男仔有個説法咧，就話自己帶水去，唔敢飲啲公共場合嘅水怕俾人落藥怕俾人哋迷失咗本性咁緊要嘅。而家啲藥仲恐怖，所以不濫藥呢樣嘢咧，仲緊要俾人執。我哋要與時並進，你唔能夠話釋迦牟尼時代冇迷幻藥、冇鴉片、冇可樂英，係嘛？咁就唔使守，唔係嘅，我哋一定要提個時代結合，唔好濫藥，服食過量麻醉上藥品，有啲人打嗎啡針都打到上藥，係嘛？不造假，不捏造歪曲違背事實，呢個好緊要，唔好造假，無中生有呢樣嘢咧，比普通講大話仲嚴重，係嘛？你可以害人哋傾家蕩產，害到兩國交兵。以前啲春秋戰國時代咪有啲說客。專門去挑撥是非，搞到啲國與國之間打上嚟咯。張儀嗰啲咪咁咯，係嘛？咁你合縱連橫嗰啲咪咁咯。第9，不挑撥離間引發鬥爭，唔好離間嘅最弊。不粗言穢語咒罵羞辱，
不惡口。我有4條口業咧，就改翻做3條。咁咧另外咧仲有個不飲酒戒就收翻入十善法裏邊，就叫做不濫藥。咁我呢個根據瑜伽菩薩戒嘅內容，作為我哋持中學人嘅一個參考。如果你覺得咧，而家北京我都好多學生咧照住嚟做，覺得好受用呢個新十善法。咁你高級嘅人咧，你就學唯識三十，仲喺度學落去啦。如果你話我都學唔到啲咁深嘅嘢啦，結下緣咧，咁你就好起做人，根據十善法做人。咁啊，可以咧就求生淨土，希望將來有大智慧，係嘛？咁咧今日咧就講埋咧呢個一經六論同二經20論，你就睇到詞中啊，真係浩如煙海，哇！幾乎佛教最重嘅經論都喺晒我哋呢度，係嘛？你要用一生人都學唔盡，但係學得幾多就幾多，因為你去到淨土都係聽經嘅，你冇嘢做，係嘛？咁你嗰度遊手好閒，周圍逛行公園啊，因為跳落個池度游下水啊！哇！有七寶池8功德水啊，我落去游下水啊！你去到淨土做咩啊？你仲喺度聽經，24小時聽經。你而家度聽個2個鐘頭，好叻㗎啦你，係咪先？好多人1個鐘頭都坐唔穩嘅，你明唔明㗎？但係你到淨土，你係24小時聽經，咁你有乜嘢做？我問你，係咪？咁有冇人要你救？個個都咁威嘅同你，去咗淨土嘅人都係有個威咁上下嘅，你明唔明啊？係嘛？又唔使你成日敲經念佛嘅，佛日日喺度講經，20小時講經，佛唔需要瞓覺咁啊淨土，連雀仔同你講經，係嘛？鸚鵡紅雀嘉陵頻耶共鳴之鳥，其音演唱5根嘅七途為分8聖道之。哇！連啲樹都同你講經，連雀都同你講經，你而家2個鐘都聽唔掂，你點會小淨土啊？啊！你先受得了啊！你淨土明唔明啊？所以要先學聽經，聽多啲，聽下你慣咗你去淨土你就慣唔到，明唔明啊？你有機會淨土啦。所以咧，大家唔好以為深啊，聽多幾次咧你就明，係嘛？好多時細個嗰陣時我哋。嗰啲古人啊，連讀波莫濟，人之所性本善，係咁念嘅啫嘛，好多時唔明㗎。四書已經係咁念㗎嘛，因為佢大咗佢就明，念下佢就明㗎咯喎。佢喺生活上佢就會有體會㗎。所以呢啲咧唯識學嘅嘢咧，表面好深，其實係你日常生活發生嘅，係嘛？你日常生活都係全部用你嘅心意喺度活動，喺度同外界接觸嘅。你如果細心啲留意嗰陣時咧，你應用翻日常生活上你好受用。唯識觀唔係咁難收。只要你睇每一件事都係唯識所言嘅，你都係隨住唯識嘅道理去睇咧，你就收到唯識觀，好容易收。我覺得一啲都唔困難，我日日都收，係咪先？所以你哋都可以成就。有咗唯識觀，收咗唯識觀之後，你自己嘅能量好強，你嘅心意好集中，而且你嘅好嘅事業好容易成就。相信大家一定功不唐捐嘅。咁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多謝大家。